做咩事呢？將架的士泊咗喺呢個咁嘅停車場入邊呢？咁就係因為呢，就嗰個打印機啊，有客要求打單啦，但係打印機咧打唔到字出嚟喎，淨係打到啲白紙出嚟喎。咁之後呢，就安排咗呢，就去呢個彩輝村呢度呢，就大吉利咪錶嗰度呢，去維修一下呢個打印機嘅。咁啊就嚟咗呢個公共屋邨啦。咁呢個維修中心呢，就喺呢個公共屋邨入邊嘅。咁就有15分鐘嘅免費上落客時間嘅，唔知佢15分鐘內可唔可以維修好呢個打印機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盡快入去先啦，15分鐘內。咁如果唔係呢，我就要俾車場錢噶啦。咁啊係啦，OK，咁樣轉入嚟呢個又可以講喺個停車場都唔係好闊噶喎，啲路，不過都 OK 嘅。如果架車大啲，可能要睇得小心啲啦。不過依架的士嚟講，即係類近一架 Sienna 咁嘅大細呢，其實都還好嘅，即係睇啱啲位就都可以一手咁樣轉到嘅。但係啲角位就比較直啦。咁啊嚟到都有的士啱啱維修完走啦，見到咁啊，亦都有人招待你啦呢度。好啦，咁啊根據佢哋嘅指示呢，就泊位啦。咁啊用尾入嘅，佢就叫。咁啊，泊喺呢度維修一下啦，要咁啊幾特別嘅，喺呢個公屋嘅停車場入邊，咁啊有個維修咪錶嘅一個咁嘅中心，其實係幾特別嘅，我覺得。咁啊都記錄一下啦。咁啊好啦，而家泊低架車，咁啊就問我有咩問題啦，就話打印機打唔到啊，淨係打到白紙。咁之後呢，嗱，因為我都拍唔到太多嘅畫面俾大家睇啦，咁費事又 show 人哋個樣又成啦，又係咯。總之就佢就攞咗部機嚟測試下啦，攞咗部另一部打印機嚟測試下。咁啊另一部機打到，就估計嗰部呢，原本嗰部打印機呢就壞咗嘅。咁樣佢就提出呢，就換咗呢部打印機啦。咁啊同打理人確認之後呢，就決定就換呢個打印機啦。咁就而家換機當中啦。咁啊，唯有等待一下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慢慢喺度等佢換機啦。咁啊，喺呢個公屋停車場入邊，咁啊，最後換完啦，620蚊嘅呢個機，咁啊，大吉利有限公司，好啦，咁啊，換完，我想講呢，佢哋都效率都快嘅，咁啊，佢哋叫我喂，差唔多夠鐘啦，佢哋就叫我快啲走咁樣，我話好，咁就。因為15分鐘嘅免費上落客時間啊嘛，咁啊佢哋都換咗，即係都換咗一段時間嘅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耐嘅，咁啊好快就換好嘅，因為佢啲零件咧係即係佢成個機換啊嘛，佢唔係維修個機啊嘛，咁所以咧都快完成嘅，咁啊換完個機再固定個機，咁啊出到翻嚟呢個閘口位咧，噔噔噔噔，睇下使唔使俾錢先。咁啊拍卡14分鐘，啱啱好差1分鐘就唔使俾啦，差1分鐘就要俾啦。咁啊啱好14分鐘咧就走，咁啊620蚊就裝咗呢部新嘅打印機啦。咁啊睇下佢打唔打到字出嚟啦啊！咁啊打到喎，咁啊幾好，咁啊今次體驗都幾好嘅，咁啊幾快就維修好就係咯，咁啊記錄一下呢個維修咪錶打印機嘅情況啦。今次片去到呢度咁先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